各位波友大家好啊！今日奶茶嚟到三軍會，今日有場趴球嘅比賽，我要負責去主持，就係我哋嘅 Division A 嘅比賽。OK，go go let's go！ 奶茶都好大鄉里啊，第一次嚟，係啊，之前有好多次都撞唔啱啲時間，咁啊，今次第一次嚟探訪三軍會。亦都係我奶茶嘅榮幸。今日我以 Multi Pickleball Club 嘅 founder 同埋 Pickleball League 嘅親善大使嚟到訪三軍會，呢個係我嘅 It's my honor to be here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要去個趴球場嗰度報到先。哇，環境好靚喎！唔好意思啊，奶茶真係第一次嚟。未見過世面，真係唔好意思，但係真係好靚，好舒適。OK，go go let's go。好啦，咁啊，沿住呢度話轉右喎。而家咧個天咧有少少落少少微微雨，希望唔會太影響嗰個比賽嗰個進度。好大好靚啊！呢個會所，呢個應該就係個趴球場啦，係咪？好似佢哋最近翻新過。好啦，咁啊奶茶要入去啦，咁啊亦都不便去繼續去拍攝。咁啊多謝大家收睇 ，thank you。我希望唔好 cancel 啊！今日係啊，個天都仲落緊雨。哇，個地好靚喎，摸一摸個地先。哇，靚啊靚地啊！好希望我有一日啊，嚟用一個球員嘅身份嚟三軍會嗰度，同佢哋切磋交流。OK，thank you。